嗱呢個咧就係、哇好啦，呢個係肉片窩蛋牛肉飯。咧大家再睇下佢個飯底咧唔會好油嘅喎，有啲咧係攞啲油落去浸熟噶嘛，煎熟啲米噶嘛，佢唔會喎。你睇下，或者你可以坐動車去到呢個容桂站啦，然之後坐公交車嚟到呢度2蚊雞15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呢個叫華日賓館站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清明節假期嘅第2日，所以咧今日同個老婆同個女過到嚟順德容桂呢度食煲仔飯嘅。呢個餐廳好出名，喺順德做煲仔飯叫紅星光發煲仔飯，始創於1984。咁咧就睇下嚟食啲咩啦。話說咧，我心目中煲仔飯喺廣東省裏邊有一個梗係五一地區啦，台山啊、開平啦。第二個廣州，其實順德嘅煲仔飯亦都係好出名嘅。金牌黃鱔飯咧45至75一例，哇！呢個會唔會好大份嘅咧？咁啊，甚至乎金牌糖濕飯亦都有價錢40至70。嗱，順德人做魚啊，梗係好啦嚇，鹹魚肉餅啦，滑雞煲仔飯啦，生魚煲仔飯都有。至於我自己咧，最中意呢兩款噶啦，豬肉餅窩蛋煲仔飯同埋牛肉餅窩蛋煲仔飯。大家要留意喎，唔係肉片喎，係肉餅喎。肉餅煲仔飯咧不常見㗎喺廣州。嗱，甚至乎呢種牛蛙即係田雞啦，瑤柱飯都有㗎，不過價錢當然係貴啲啦，50蚊嚟。又或者呢個應該係最貴㗎啦，88蚊一隻啊！鮑魚飯係88蚊一隻，嗰啲有4隻，即係要使400蚊咁滯㗎啦。咁剛才亦都講過啦，順德佢哋食魚梗係好地道㗎嘛，大魚頭煲仔飯50蚊一例，自家製魚乾臘肉煲仔飯啊，中意食臘魚嘅觀眾咧，應該就好中意呢一款啦。臘魚臘肉煲仔，仲有呢個黃鱔煲骨仔飯，梗係唔少得啦。佢呢個咧係配一個黃鱔骨湯嚟嘅，起骨黃鱔煲仔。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小菜喎，譬如話呢個五柳炸蛋啦、五柳魚啦，又或者酸甜排骨節，其實應該係叫京都骨啊，呢個係咪？嗱，做得魚仲有呢個五柳魚啊，呢個應該叫松子魚啊，我哋廣州嘅話。咁當然亦都少唔得有呢個蒸魚啦！哇，睇下呢啲順德人蒸魚咧就係咁靚嘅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少唔到雞金牌家鄉鹹水雞、金牌家鄉鹽水雞都係有嘅。又或者呢個金牌蒜香骨65蚊。不過反而咧，即係我自己唔中意食魚啊，睇見呢個咧都好有食欲喎。清丁本地鯽魚65蚊一例。嗱，甚至乎呢種真係傳統傳統鹽油飯加蛋啦，煲仔白飯啦，都係有提供嘅。我哋而家坐喺呢個位置咧，係餐廳嘅2樓啊，帶大家睇下餐廳嘅環境啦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仲未夠12點啊。當然今日係一個假期嚟嘅，哇！餐廳非常之多人，下邊咧全部坐滿人啊。下邊係1樓部分嚟嘅。咁如果你嚟晏咗咧，確實係需要搭台嘅。而且咧，佢哋好古色古香啊，都係用呢種紅木家私作為餐台嘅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坐嘅位置啦。咁同埋我哋坐呢個位置咧，係好靠近窗戶㗎，喺外邊車來車往，空氣都幾好嘅。兩個飯到咗啦，原告邊邊諗嗱，呢個咧就係哇，好啦，呢個係肉片窩蛋牛肉飯，唔係好多嚟嗰個嘢，又唔係好多啊，都夠食。撳一撳嘅。哇，姐姐聲喎，好熱啊！哦，有個大飯殼嘅。你撳住。哦，喺呢個狀態煎起嗰啲飯底，哇，好熱啦！撳住，咁佢就唔會燶啦，係嘛？睇下。將底下燶嗰啲刮起身先。佢呢種瓦煲唔同我哋廣州食到嗰啲瓦煲啊，佢有少光面嗰種瓦煲嚟嘅。好，再嚟第二個，呢個係鹹魚肉餅係嘛？哇！嗰啲，好啦，夠啦。傻你啊！嗰啲豉油一淋落去咧，你睇下幾有食慾，好熱啊！呢個邊都係好熱㗎，咁可以想像到咧，如果個煲邊摸落去咧，就可以去醫院㗎啦，撳完之後。
我哋咧就3個人就點咗2煲飯嘅，個女咧就主打食呢個牛肉飯。呢個咧就好似冇咁燶啊感覺。咁咧至於呢個牛肉嘅飯咧就好似係燶啲個底，係啊。好，我食鹹魚肉餅。自己筆定點啊？鹹魚肉餅飯。睇下啲飯粒先啦，先從個外表睇下先啦。因為鹹魚同埋肉餅咧，佢唔似肉片啊，就唔會話有成件肉喺度噶嘛。咁所以咧，睇上去好似冇肉，其實唔係嘅，係好香嘅。咁同埋米咧，應該都係嗰種絲苗米啦。好香嘅鹹魚味啊！你有冇試過？你真係要試下呢個，嗰啲鹹魚咧好香好香嘅鹹魚味，應該係梅香嘅。但佢又唔會太鹹喎，嗰啲鹹魚可能唔係俾人鹹魚，可能係啲豉油咧輕輕有一啲甜味啊。咁另外咧，佢哋係專門配咗一支豉油嗱，同埋咧我都講過好多次啊，我自己好怕啲煲仔飯咧太燶嘅，因為我啲牙齒不是太好啊嘛。嗱呢個就唔會啦。我老婆亦都喺度試緊啦，佢話燶係有嘅，有少少燶，但係又唔係全燶，唔係嗰種咧喺個底啊成件飯焦煎起嗰種啊，佢呢度冇，好似一個炒飯咁啊，似唔似咧？咁啊稍嫌個女落得嗰啲豉油多咗啲啦嚇，落少啲應該會好啲嘅。不過即使佢落得多都好啦，都唔會話搞到啲飯太鹹，應該係佢啲豉油咧重新調過味，唔係話嗰種喺現成外邊買翻嚟直接就加落去嗰種啊，係調過味嘅。我曾經咧有一段時間係好中意食鹹魚炒飯㗎。不過鹹魚都幾鹹，我啱先試咗嚿咧係成嚿嘅，呢一種係呢種成嚿㗎，都幾鹹啊，都幾鹹㗎。嗰啲口感咧層次好豐富，真係鹽浸味都要講多次，佢調味非常之好啊，甜甜地啊，又有鹹魚嘅鹹味喎。偶爾咬得一啖有鹹魚又鹹啲喎，飯底又係甜嘅喎，哇！調味真係 very good。咁啊，接落嚟咧，我就試下呢個窩蛋牛肉飯啦。呢個咧就似乎好似燶啲係嘛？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咁你試埋呢個仲好食啊！2碗啊，窩蛋牛肉飯，牛肉就應該係牛片醃過嗰種嚟嘅。咁啊，雞蛋咧就有一個，咁啊啱啱送上嚟嘅時候已經俾個老婆打散咗啦。呢個係稍為燶啲嘅，試下先。我自己煲仔飯裏邊咧，我就最中意食窩蛋牛肉飯嘅。天地啊！雖然我講過啦，我自己咧就好怕食到嗰種煲仔飯嗰種燶嘅，佢唔算多，但係恰到好處喎。而且咬落去咧係有一陣焦香嘅味道嘅，即係嗰種飯焦咧焦香嘅味道。不過偶爾又咬到一嚿牛肉喎，嗰種層次感咧極度豐富啊！同埋牛肉咧，佢係好似嗰啲肉碎咁噶，佢唔係話好似廣州食到牛肉一咬落去要咬好耐，佢係醃過，但係唔算醃得好犀利。而且咧，大家再睇下佢個飯底咧唔會好油嘅喎，有啲咧係攞啲油落去浸熟噶嘛，煎熟啲米噶嘛，佢唔會喎。你睇下煲仔飯咧，眾所周知係食煲仔飯，你梗係要啲米乾身噶嘛。但係有啲咧係可以做得到乾身，但係咧飯係會過硬嘅。佢呢度唔會。怪唔得咁多人同埋夠膽賣咁嘅價錢啦。你哋咧咪叫咗2煲飯，3個人嚟嘅，即係唔好睇個份量好似好細啊。其實咧一人咧至少可以食到3碗嘅。嗱，呢度剩低起碼有1小碗啦，係呢一種碗啊。佢個煲咧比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煲仔飯咧大，個煲大好多㗎嚇。可能會唔會係咁樣啊？更加可以保到溫啦。成煲嚟啦。哇！真係太好啦，絕對值得嚟一次呢個煲仔飯。Hello， 我哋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96蚊㗎。嗱，實話實說，價錢唔平，不過好值得嚟試一次嘅。大家睇見啦，啱先12點半啦，全部坐滿人，仲要搭台添。
講下嚟呢度嘅交通站過嚟咧，你可以坐動車去到呢個容桂站啦，然之後坐公交車嚟到呢度2蚊雞，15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呢個叫華日賓館站啊！我嚟到呢個鐘數咧，門口已經要等位啦。我哋啱啱出嚟餐廳，又見到有菠蘿賣。哇！你睇下嗰啲溏心菠蘿嚟㗎，濃嘅菠蘿香嘅，係啊，香嘅菠蘿香啲，佢就應該冇咁。嗱，你攞好，我哋買咗1袋菠蘿，呢度係15蚊，呢度應該係2個定1個，成袋啦。總之就試下甜唔甜先。嗱，話說上次咧，我去肇慶啊，食到個菠蘿咧，其實大家眾所周知，睇見我表情都知啦，係酸到不得之了嘅。今年都未食過靚菠蘿啊，唔知呢度靚唔靚咧？另外咧，我有時候食菠蘿都係㗎，我好怕佢咧好硬啊，咁咧佢絕對唔會㗎喎。有啲咧個心呢部分啊，唔溏心都算啦，佢仲係硬嘅，但係呢個絕對冇喎。因為咧而家差唔多到夏天啊，到夏天菠蘿就梗係靚㗎啦，遲啲再熱啲咧仲靚啊！既然嚟到呢度，又同大家睇下樓價啦。其實附近咧有呢個樓盤啊，保利嘅樓盤嚟嘅，咁啊都幾大㗎嚇。經常有觀眾咧就問我啊，究竟如果翻嚟國內去邊度置鋪啦？譬如保利百合花園81個平方100萬，咁咧就係屬於呢一種啦。比較新淨嘅樓盤嚟嘅。咁呢個保利百合花園咧，亦都係近期新開嘅樓盤啦。但係佢嘅性質咧係公寓嘅性質嚟㗎，而唔係住宅性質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嘅水電係會貴啲啲咁多嘅。咁同埋佢嘅房產證咧並非永久，好似係40年嘅期限嚟㗎。同埋室內係唔可以明火咯。公寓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價錢選擇嘅時候就要注意啦。咁至於租金方面咧，真係唔貴啊，2000蚊1個月㗎啫。均價係13000蚊1個平方米。嗱，咁至於喺餐廳旁邊呢個文盛小區呢個就勁啦，佢呢度咧主要係以別墅為主㗎，咁當然亦都係會有平啲嘅。譬如在售呢兩個788萬598平方，單價同對面嘅保利嘅樓盤亦都係差唔多啦。咁但係當然你睇下788萬啊，嗱，所以咧入去呢個小區裏邊啊，都係一啲豪車嚟啦！大家睇唔到呢部？呢部係寶馬 BMW 嘅 X7，咁隔離呢個又係寶馬喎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使對面嗰部咧，嗰個韓國車嚟嘅。咁啊，對面嘅咧應該係美國車啦，凱迪拉克啊，又入緊嚟一部奧迪啦。好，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嚟到順德點可能淨係得一站嘅咧？係咪？我哋嚟到下一站去逢簡水鄉。係啊，喺呢度揸車過去大概係30分鐘左右啦，出發。
哇，種棕櫚樹。部車騎唔到，咁樣攝出去。